Summer Channel，我今日咧就會煮咩咧？就係焗豬扒飯。咁最緊要咧，咁當然就係呢個豬扒。因為如果你冇咗豬扒咧，就變咗食炒飯，好唔好食啊？唔好食噶嘛。我就介紹材料啦，有芝士、番茄、豬扒、菠蘿、飯同埋雞蛋，就可以整到噶啦。咁我哋開始整啦。咁我哋就開始洗米。洗米好簡單嘅啫，就好似幫佢哋沖涼咁。要用隻手轉下佢哋嘅，即係咁樣啦。我好中意煮嘢食嘅，呢啲就係洗米水啊，係聞到米味嘅。同埋咧，你哋知唔知咧？洗米水咧可以愛嚟淋花嘅，即係我想用洗米水嚟淋花，所以咧我就 keep 起嗰啲洗米水。而家我就洗多次就得乾淨噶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就洗人啦。今次啲水就冇頭先咁白，因為咧冇咁污糟啦。因為我哋今日蒸飯嘅，所以咧我哋就擺落呢個盤度。記住要攤開啲米喎。而家我加水啦。得啦，準備蒸飯啦。而家就撳再撳 menu， 再撳 steam， 再撳埋 start。趁佢煲緊飯，我就想用洗米水去淋花。我而家就係去淋呢棵多寶樹，係舅父舅母送俾我㗎。呢個係菠蘿，呢個係番茄，呢棵係鄰居送俾我嘅，佢叫虎美蘭。我淋完花啦，依家返去準備食材。切菠蘿先啊！咁嘅溫馨提示，因為我哋要用刀，所以一定要有爸爸媽媽喺身邊先得啊！即係好似我咁搭住3塊菠蘿一次過切。得啦，再擺翻去嗰啲度，好想食嘅領導嘛，攞一片嚟食先。就切埋番茄啦，有一半先。切到佢咁樣。就將佢擺埋啲番茄落個碟仔度，跟住就將呢個切細片一切片。因為另外嗰半我覺得危險，所以我就反轉切。搭住一齊咧，再將佢切一條條。跟住就再切啦。呢個咧，我係想切細粒啲咧，咁就可以容易啲煮爛嘅。咁就可以變成番茄汁 ，OK 啦。哇！啲飯香噴噴啊！咁飯就蒸好啦，我哋而家就打雞蛋先啦。蛋好容易打嘅啫，跟住就咁樣打開。落埋鹽同埋胡椒粉，鹽
胡椒粉。就熱豬排，因為咧我試過佢係好腍嘅，所以我哋唔使用肉錘係咁剝佢。咁我哋就簡單醃得啦，係咪？豉油啦，胡椒粉、生粉、鹽半盒、糖。我就醃嗰個豬扒。醃豬扒咧好簡單，就要等到佢咧滲晒嗰啲汁落，醃30分鐘。開爐先，我哋而家準備煮炒飯。因為個鑊好熱，所以一定要有爸爸媽媽喺身邊先得啊！倒啲蛋落個鑊度，再倒埋啲飯，用個鑊鏟撈下佢。原來煮咁多飯咧，真係要好大力嘅。不過炒完啦，加啲鹽，炒完佢就得㗎啦。我中文名叫做張月，所以我就講呢個豬扒飯叫做月妹豬扒飯。我喺不落個盤度。整咗咁耐咧，就係整呢個飯，我真係估唔到。咁我而家咧就開始煎豬扒啦。我哋煎食咗一邊先。我哋就快啲啦，因為頭先係差唔多同埋我將自己煎完咗散晒。啱啱咧就反轉咗另外嗰一邊，而家咧就可以等到佢燶燶地變成金黃色啦。呢個就煎完啦，剩翻嗰兩塊就請媽媽幫我煎，因為咧隻嘅太大啦。而家就可以開始切豬扒啦。啱啱好味。我哋而家可以將啲豬扒咧抬翻去遮住啲飯啦。OK， 咁而家可以去煮番茄汁。呢個番茄，再倒水，要細力倒，等佢煮嚟嘅。滾啦，可以再煮多陣，等啲番茄爛啲。而家煮爛晒嗰啲番茄啦，我哋就可以加啲調味料落去，鹽、糖。而家我哋整到呢啲糖同埋鹽蓉就 OK 㗎啦。我而家咧就可以擺菠蘿片上去啦。好完啦，而家就可以淋醬。都幾結身喎佢。如果中意嘅可以落埋茄汁嘅，不過我就唔落啦，因為番茄已經好重味啦。可以放芝士。好啦，咁呢個咧就鋪完啦，就可以放入焗爐焗㗎啦，210度焗10分鐘。我
似好好食喎，啲芝士開始溶緊啦。係啊，我想快啲食啊！睇下啲芝士咧，焗到咧脹卜卜，差唔多食得啦。OK 啦。月妹焗豬扒飯出爐啦！耶！嚟睇下嚿豬扒幾多芝士。講真好好味。你知啦，我係好中意食芝士嘅。好味。睇嚟就菠蘿雙人一係我最中意食嘅嘢嚟。如果你中意我嘅 channel 就記得 subscribe、撳個 like 同埋個 share 啦。拜拜。